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同大家咧喺度開箱，有一個產品咧好想介紹俾大家。其實咧，早喺1年幾2年前咧，我已經見到呢個產品，覺得好正。喺日本啦、台灣啦、韓國我都揾過，揾唔到。直情我喺台灣咧揾啲朋友、揾啲廠商，有冇人做咧？都冇人肯做。咁但係今日咧，終於俾我發現咧，原來咧國內有間廠咧已經做咗出嚟，而且咧亦都係官方嘅認證。係咩嚟嘅咧？嚟到啦！好大聲啊！哇！就係 Iron Man 嘅充電樁啦，佢唔係一個玩具嚟嘅，佢真係一個充電器嚟嘅。我啱今日收到咧，就同大家一齊開箱啦。咁咧佢係寫住漫威正版嘅，即係話咧迪士尼咧同 Marvel 咧係認證咗嘅，即係話係唔係翻版嘢，唔係假嘅，而家亦都係歐標嘅，即係香港用咗歐洲標準嘅。不過咧我哋同廠方夾翻咧，因為國內比較少係用3相，即係22 kW 或者11 kW。咁咧呢一部機咧暫時咧係得7 kW 嘅啫，但係都唔緊要。以我所知咧喺香港咧用7 kW 嘅機咧係應該都係最多。咁佢都有齊翻晒所有功能嘅喎，都係有 APP 啦，都係可以拍卡啦、開始啦。但係我未真正去測試呢個產品。但係佢哋個 APP 咧好似香港未用到，但係我哋都爭取緊，因為同埋咧其實呢個產品真係非常之新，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咧我哋都仲可以同佢揮嘅，絕對俾你滿滿嘅情緒嘅。好啦，我哋嘅事不宜遲，都開箱啦。哇！甩開咗之後咧，大家睇到啦，一個好靚嘅 Iron Man就瞓咗喺度啦。OK， 哇！大家睇下，睇睇先嚇，可以睇下。嗱，佢嘅色澤咧，我覺得咧，我收貨嘅，真心。嗱，大家可能喺鏡頭下邊，因為其實我睇翻廠方嘅相啦，同埋鏡頭咧，都有啲，我都驚佢個紅色咧係有啲膠。但係你問我睇翻真實呢個咧，就我覺得係似翻 Iron Man 嗰隻色嘅，係啦。咁佢咧基本上就呢度可以插翻個充電器嘅個頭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後邊有可以接線啦。呢度亦都有翻個緊急掣嘅，係啦。因為呢個緊急掣咧而家喺係一個安全標準嚟嘅，一定咁有關佢哋嘅model 啦。係啦，咁咧以我所知咧，佢呢個位咧同呢兩個位都會着燈。咁啊，今日拍呢條片咧，我哋開箱先啦。我哋稍後時間咧，我哋會安裝完成之後咧，再會做一次俾大家睇。佢呢條充電線咧，應該係5米嘅啫，都係5米，單上7 kW。大家睇翻呢一個咧，就會係佢嗰個歐標嘅頭啦 ，OK， 歐標嘅頭啦，單上嘅頭嘅。咁呢個咧都係跟翻 Iron Man 嗰個色啦。咁然後咧呢個咧就佢又掛咗紅色嘅，同埋佢有啲螺絲配翻俾你。咁另外咧最後咧，嗱，我覺得佢呢個咧就好細心啦。咁咧，佢呢個就有個說明書啦，咁都印咗 Marvel 噶啦，好靚嘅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大部分嘅充電器都會有翻2張 RFID 卡咧，俾你拍卡開始嘅。咁呢2張卡咧，我覺得就幾有 heart 嘅，係嘛？有翻 Iron Man 同埋 Marvel 嘅式樣啦，就唔會話就咁俾張白卡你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亦都坦白説啦，咁點解我哋要買個咁嘅充電器咧？咁啦，嚟緊咧，我哋公司正式咧同廠方咧係洽談緊咧，我哋正式係會成為呢個產品嘅代理嘅。留意翻我哋會好快咧會出翻呢一個產品嘅套餐價㗎啦。你都知道啦，我哋公司咧唔同嘅產品嘅充電器咧，我哋都有個套餐價嘅。咁同一如以往咧，我哋都會有翻個包安裝年保養2年保養嘅一個套餐，係啦。
咁然後咧，亦都會有翻上門保養嘅服務嘅，同埋我哋都係官方認證嘅保修維修嘅供應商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問我呢一個而家其實咁多政府資助嘅屋苑啦、ESS 啦，其實你已經撈晒線，只需要裝個充電器。咁你問我咧，呢一個充電器咧，絕對係可以成為你嘅停車場裏面咧最焦點嘅。因為每一個你知道咧，其實而家出邊所有充電器都係差唔多樣啦，尤其是7kW啦，基本上都係拍卡開始白色卡式一嚿圓形、橢圓形咁樣。但係如果有一個 Ironman 同提定你睇住架車咧，成件事咧嗰個情緒價值係滿滿嘅。所以嗱，嚟緊我哋會有後續嘅，我哋只要安裝完同埋咧，我哋成功測試完之後會再拍多條片。今日只係同大家開箱啫，好嘛？好，中意嘅呢條片嘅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，多謝。